大家一齊咧，我哋開着就得㗎啦，開着就係㗎啦。呼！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 Drummer Choice 嘅 live 亞洲巡演。香港專場，俾大家有冇 A0嘅觀眾舉手？我哋有冇單身嘅觀眾啊？今日呢度有啲唔勁嗰啲啦。嗱，見到我家姐認住佢，我哋而家送個禮物俾佢。我哋有純真光環送俾你。有人問我哋今日咧，首先多謝 Mom Live House 就俾咗個好嘅場地我哋。大家問啦，點解喺 Mom Live 開啫？點解唔喺啟德啊？當然啦，坦白講咁，我哋就未必可以填得滿亞博啦。呢度咧都可以算係壁高波版嘅歌謠祭啦。啲人話我哋成日笑壁高波唔啱。好多人都喺 comment 度，你冇搞過，你又唔識，佢講咩啫？你錯，我今日考你。個牌好靚，係咪啊？我哋打個台，攞到個波，我就送個禮物俾你。有 dress code 喎。今日我哋最佳衣着獎嘅得獎者，咁係邊個咧？哇！好尊重個場合啊！嘅上台嘅設計應該都已經設計咗咯，我相信。哇！周啟邦咁樣，唔使做啦！好感謝兩位一路嘅支持，都提供好多精華俾大家。不如台上玩條我哋咧有個禮物咧就送俾兩位，咁我唔知係兩位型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我哋準備咗一份咯。就係我哋嘅最秀 T 一件啦。我屋企有3件。咁點啊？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其中嘅弟兄人生改不上變化嘅事件。人咧紅唔一定有原因啊，但係柒咧梗有原因嘅。大家知唔知10年前嘅世界係點樣啊？10年前我哋仲用緊 Facebook 嘅年代，而家我 Facebook 啲朋友都影死晒啦。有請我哋嘅受害者江仔啊！江仔，哎呀！10年前嘅江仔，佢喺 Facebook 度咧有啲嘢講過喎。重點係咩啊？我哋重點嗰3個字係所謂嘅。你以為呢張圖好勁啊？係嘛？哎呀，佢唔係啊，好好啊！佢一知道音樂就嚟啦。呢啲就叫見證啦，弟兄。我哋唔係想笑江仔，人就係咁噶啦。10年前嘅自己傲氣啦、風骨啦、憤青啦，但係佢今日做到嘅係好誠實、好大聲話俾大家聽。安如真可愛。呢份誠實係好有勇氣嘅。呢個係不容易嘅。喂，靜啲，一陣先訪問佢。你估我唔想兜兜面笑佢咩？我哋今日想做嘅嘢，借助今日致敬我哋過往嘅黑歷史，致敬我哋過往一塌糊塗嘅過去，致敬我哋需要面向將來嘅勇氣。我哋向大家致敬，因為世間始終你好。飲杯。嗱，不如扮明星劈低我，我哋影個大合照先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，今晚嘅節目多謝，希望大家係飽嘅、滿足嘅，我哋下一場再見。喂 VIP 嘅咧可以留低喎，仲有 VIP 環節喎，唔係 VIP 嘅走啦！食晚安各位，晚安。